哇，今場就冇咁亂啦。唔係啊，我哋都深色對淺色。幾集？第三個係先頭射波好準喎。對面第三個，而家同阿 Gamma 對位嗰個。放你啦。真係有啊呢個。睇啊，嗰啲哇咁多底嘅對面。哇！三分大賽嚟嘅我哋。我都唔夠跳咁樣。會哇哦！我哋第一節再唔可以打過咁喎，我哋次次第一節都咁爛。我個底。靚波。其實我講錯啦，對面係對全部都有。佢哋係想四個一齊隔走你個波。我哋打少個位我瞓低咗。啊！我唔知點解打拍我同埋呢個咧，有特別衰。加油啊！唔係話真係咁難打。好波。嗰啲。哇！加唔走咁多。而家到我不停控低人咯。Oh, a second. 偷雞。好啦，反超啦，我哋係嘛？依家人哋 B 隊喎。我哋有12號仔連住我諗住。
斯塔頓嚟嘅，真係一條廢柴嘅，風不鋭火雲。廢柴斯塔頓。哇！佢兩個一齊搶板啊嘛 ，get 住，仲要送埋 N1 添，我屌你老味呢個！唔係史塔特，係史塔咋，唔好俾佢頓佢。佢連續兩個攻勢射唔入，跟住仲要翻過嚟就輸一個。可唔可以換個馬龍俾我？唔該。史塔頓，哇！俾人佢三個真係逼我出去。好波。冇理由啊！ 22 seconds on the shot clock. 22. 哇！史塔頓真係史塔咁。你做乜撚嘢喺度？好波， G. 打球啦要。我又入。裏邊。哇！環交隊有嘅。史塔頓開波，會唔會頂俾對面咧？太多人啦入邊，史塔頓，我仆街啊！咁都射，好叻！係啊，好波，我隻仆街嚟喎！史塔頓咁都射，真係錯咗。大王喎攞啊！慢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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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點解全部人都要殺入去嘅咧？我想問下。我企咗 A B 位。好喎，基本上我走去嗰邊咧，10個人一齊攆入去嘅，好似見你咦有錢喎咁樣。抹晒，哇又嚟，好煩。出嚟！哎呀，點解揾唔到？ That's his first personal foul. 考驗時間。King. At the line for two. 但我成日咧次次都中中間嘅喎，但係佢都唔着綠燈嘅。係咯，又係中中間嘅，點解咁？哦，疏，換翻個射字先。哇 post 嚟喎，真係勇者無懼嘅啲 friend。哎呀，我撩到喎好似。
喂唔好啊，中鋒，慢做呢家咪。唉，何必呢？勇者，我哋已經有兩隻馬啦，勇者無懼同埋思考人生，幾靚嘅馬名。史塔頓，俾你啊，史塔頓！哇！史塔頓星嚟嘅，冇睇少佢。史塔頓其實都係一個 gift 神。你見到前面冇乜人咧，就可以俾史塔頓。你俾佢去邊度咧？去邊度就撳個正方。喂，又 M 啊！嗱，幾好啊！我操！救命啊！唔想再炒罰球。小心啊！勇者無懼，史塔頓。屌！史塔頓真係唔係都咁正科啊！仆街！我都話㗎，佢喺邊度接到個波，佢就會喺邊一度。好波壞。嚇屌 F1！ Rivers. 諗住讚你添，你戇鳩人。兩個罰球加個進攻機，炒晒兩個罰球，好似我咁。我炒一個啫。啊！佢炒兩個。波動 live 啦。唔好再俾史塔頓，係咯，咁正科。我哋當打少個都唔可以俾史塔頓。好波。咪係咯，思考人生有佢嘅價值。哇！真到啊0.5個都咩料？Can I have a pick? No, it's okay. 哇！抵啦，和零波有。幾驚你又射個板邊。史塔頓攞到籃板啦！中間出現，哇！10個人喺個黑色嗰度，我俾人控低咗啦已經。唯一嘅犧牲者，自己走晒。哇！咩嚟㗎？哎呀！可以打晒啦。好啦，又係過底嘅時間啦。危險，俾翻你啦！俾我。
史塔頓，哦，佢值翻0.5個啦，我覺得。啊死啊！麥窿上身嘅史塔頓，0.5噸。作為獎勵，我俾史塔頓掂下波。哎呀，到底係我哋領佢哋咧？佢哋嗰球我應該背打，我急咗。我都唔知。定啲嚟。Stopped it. Hey, I'm next. Get going. 睇生。醒啊佢都。勇者，哇，正正正，入分。真係勇者，有保證啊，不過。占士嘅射字。等我轉奧利嗰個先。危險啊！出翻！飛得咁靚，傳得靚啫。定啲嚟！史塔頓，MVP， 落翻嚟，啊，冚唔到。排球小子， 17 seconds on the shot clock. 17. 佢真係全力幫你扣翻個波嚟。哎呀，唔射。我遮晒眼啲球盤。我最新 Q 嘅感覺先嘅。哇！籃板我嘅，
定啲定啲定啲。哎呀！入去啊，中鋒！唉，人生3秒，思考人生試塔頓呢個叫。險啊險啊！好多吉祥物啊！睇波，睇唔睇到雞啊？嘿嘿，靚波！哇！史塔頓同我爭飯食，好噶嘛籃板真係。俾翻我！轉邊啊！啱啊！出！太慢啦！籃板我嘅，哇！哇！史塔頓神波，遠嘅，靚波！雙紅圈了，洗球。咪話我哋出面拍嘅鬆啲防出現啦，苦練咗成個下晝。其實我哋今場冇乜犯規喎，幾乎除咗我話嗰個所謂嘅 F1。睇出做乜 pick 咗我啊？我俾勇士 pick 咗我。史塔頓轉球啊！大鐘仲有8秒，4秒啊！起手啦要。點解我變咗大鐘溫馨提示？哦，邊個㗎？哦 no！唔緊要，再做個幫你 pick。哎呀！喂，快啲翻去，得一個手入。仲扣咗我，allowed inside passing。唔緊要。我唔使5個人追一個人啊咁。幫咗你。喂，追翻自己嗰個啊！俾我！哎呀，史塔頓嚟，史塔頓快！我幫史塔頓。思考人生史塔。真係 MVP 啊！
喂，出面嗰個閃色褲嗰個啊，揾人跟翻。史塔頓爭飯食喎，壓開喎呢個籃板。勇士，我靚波，呢球未必入㗎。係啊，我見到係想炒啊。即係呢啲咪 DJ 嘅啫，歌手，遮晒。但係可惜史塔頓冇咩位。史塔第二邊啦，你唔好同我走同我邊史塔。史塔想入波，可能分分鐘史塔係最高分嗰個。唔出奇啊！我得8咋。呢個就但係我哋重點係要贏。哇9衝！哇真係勇士無懼所有嘢，世間萬物直接鏟埋。看透世事嗰啲。看透紅塵。咁嗰個史塔頓神 T 嗰啲人。走好一球啊！我哋走好一球，黐實自己一個。籃板啊！籃板喺度，勇士板王喺度。你有板王放心啊，籃板喺度。第三，籃板落翻嚟。定嘅後邊。我點睇？我冚咗2球啊嘛。走好埋呢1分16秒先至睇。一直 good 啲緊，打邊個？打慢啲嘅。3分優勢，好好利用。Milk the clock。哦，快啲啊球仔！唔緊要，邊個 pick 到邊個 pick。唉，疏。你企翻喺個 corner 嗰度。睇3，籃板我哋有嘅睇3。攞啊！裏邊。借埋啦！空晒。勇士嘅執着。尖屎嚟喎呢隻。呢球叫做勇士嘅執着。睇鬼啊！靠！傳俾勇士可以。靠你射罰球啦！俾勇士啦。有保證我未射失過去。無防腐劑，無人做色素。頭先嗰嘢真係經典，喺3分線攬咗佢入邊。原來唔過3個波索喎，仲要 steal。哇！可唔可以俾我4球3分？哇！
入埋，哇，高聽定嚟喎係嘛？係啊，哇！我有10子彈盾做乜出埋去？好啦，我要收皮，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啦。我收皮啦。